我個名叫做 Berry，咁我唔識得拍片，亦都唔識得剪片。今日去拍呢段片呢，其實係想話俾女仔又好，男仔又好知一件事，就係其實你可能覺得我呢個樣唔靚，有啲人就會覺得我個樣好膠，又或者甚至乎係覺得你整咗㗎啦。冇錯，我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係打過針，亦都試過去整啲嘢，即係整容啦。咁亦都唔止係一次嘅，亦都整咗好多次啦。由我16歲，應該大概由我17歲起啦。咁我就去第一次打針，第一次打呢個透明質酸。咁我仲好記得喺必瘦站嗰度打㗎。咁嗰陣我17歲就打，我記得必瘦站嗰個人呢，仲收咗我12,000蚊3支針啊！咁我嗰陣17歲都講緊4年前嘅事，12,000蚊我覺得真係都好多啦。打完一次針，打高個鼻，佢仲要俾咗 Vaseline 嘅最細分子俾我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佢呃我錢啦。咁之後打完，其實嗰3支針我就分別分咗大概年半至年半嚟打嘅。打完之後咧，我一路都冇再搞啦。咁直至到我畢業啦，出嚟做嘢啊，跟住先至揾到錢，先至會覺得不如再搞啲花神咁樣啦。咁就再去打針，咁就打下巴啦，打個鼻啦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永無止境㗎。好多人會話我整一兩次就收手㗎啦，唔會，冇可能，絕對冇。我可以好肯定，你可以鬧我，你可以而家你可以反駁我，黐線嘅你啫嘛，唔係。當日我都係咁同我自己講，打一兩支靚咗，人哋就記住你個靚樣㗎啦，唔會。你個樣靚咗，你唔會翻得翻轉頭。你個樣靚咗，你只係想越嚟越靚。所以當你開始整個鼻，你就會嫌個下巴點解唔夠尖嘛，所以你就會整尖啲。到咗好後來，我一路大，一路出嚟做嘢，再加上我機遇好，揾到錢，鼻不斷地去整打呢個嘅透明質酸。其實我個樣本身係唔差㗎。但係總之就係唔會聽人講啦。你覺得你想去整嘅，即係我自己個心態就係黐線嘅。你我明知整咗我好靚，我點解要聽你講啊？即係我阿媽其實係不斷同我講唔使㗎啦，唔好整都唔好搞 natural 就得㗎啦，翻唔到轉頭。到咗今日點解我要拍呢段片？係因為我覺得我真係收唔到手。我開始覺得我個樣變咗。我開始唔認得我自己係邊個。有一晚，我坐喺個廳嗰度，我喺度睇翻啲相，我發覺點解我塊面成塊面凹晒？點解我而家個下巴會尖咗？點解我個嘴而家講嘢個樣會咁樣咁硬嘅？點解我個鼻高得嚟但係咁賤嘅？我開始有啲掛住我之前個自己。我以為我會變翻之前咁樣㗎，但係好可惜咯，所有嘢係我以為咯。雙眼皮我係去割嘅，我都唔知點解要割雙眼皮啊！我本身都係雙眼皮啊，就係成日黐膠紙，覺得佢內雙，唔係，我就係覺得因為我有隻眼三眼皮，我就係去覺得咁樣煩咗去割完出嚟，其實你覺得割完同冇割冇乜分別㗎，反而係覺得有時啲人反而會話唔割好啲。咁雙眼皮我呢個 OK 啦，我尚算滿意啦。我係唔中意佢未夠開，覺得似內雙。鼻我去咗做一隻叫做 Misco 嘅埋線，我足埋咗半年啦，亦都可以咁講，呢半年亦都好攞我命，因為呢隻埋線令到我個鼻，你見到㗎呢一個位啊，我排斥啊，佢半年啊仲未好過。
所以唔好話而家啲整容好安全，好安全，冇㗎。好多人都得。你唔好話好多人都整啦，乜乜乜乜點樣？好多人都係，但係未必嗰個好多人係你。好多人都可以攞100分啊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啊？係啊，我有一晚真係喺度諗緊，到底未整之前嗰個自己去咗邊呢？點解成個樣、成個輪廓杯係喺度，但係點解再望返已經唔同啊？係咪我大個咗呢？唔係，係咪我俾社會嘅洗禮呢？唔係。包括我整咗佢係我對雙眼皮啦，我整咗好多嘅鼻啦 Vaseline 又打過 Juvederm 又打過 Miscomycin 又整咗，我整咗個嘴啦。我打咗啲 Juvederm 喺度令到佢變咗個微笑嘴啦。我入咗幾條線落去啦，令佢又係笑啦。我打咗啲 Juvederm 喺個下巴嗰度啦。仲有我係去收咗個鼻翼㗎，係去做手術。停唔到手㗎。你變靚咗，你唔會諗住收㗎。係好靚啊！我落蘭桂坊，我見到好多女仔係好靚，係天仙，係 Angelababy，係范冰冰。咁又點啫？要維修㗎，要付出代價㗎。今日有人覺得我樣尚算可以，有人覺得我樣衰。就係一聽到有人話我樣衰咧，你個心態就會我已經俾咗好多錢整㗎咯喎，點解你仲會話我樣衰？所以我就要俾更加多錢，我要去繼續整。一聽到有人話對你咁樣有少少批評，我就會即刻去整。呢一個係我個心態，我唔可以代表一大班大家整過容嘅都係，但係我淨係可以講，呢啲嘢係一定會上癮。如果你係冇整過嘅，你好想去整嘅，我勸你唔好，真係唔好收手，因為冇得返轉頭。呢一個係個頭，你洗濕咗個頭，你真係唔會乾返㗎。個鼻高咗，有一日佢變返原本咁樣，你唔會覺得佢變返原本咁樣㗎，你會覺得佢變咗好怪㗎。高又唔高，低又唔低，係啊，側邊睇嘅咩？同埋佢會慢慢低㗎嘛，佢會咁樣凹咗入去，再凹入去，再凹入去咁樣㗎嘛，佢唔會咁樣變返好似你之前咁樣㗎。你信我啦，因為我整咗好多樣嘢喺個身嗰度，我今日係好後悔。你可以話我整容失敗，你可以話我吹水，可以話我乜嘢，但係我講咁多廢話，我都係好想話俾你知，如果你真係未整過嘅，當我好衷心咁樣奉勸你，千祈唔好。我寧願你去做好多次嗰啲 RF 嗰啲提升輪廓，我寧願你去做超聲波導入，我都唔識啊。但係總之就千祈唔好去打針，唔好去試，唔好去掂，因為你真係會後悔。我真係好後悔。